今年咧，我哋當然唔少得就係 BM Creation 啦。咁啊，呢位老細大家都非常之熟悉㗎，Ben 大哥。係啦，咁今日咧，我哋有啲咩特別嘅商品？今日特別嘅商品咧，就係我哋有呢個地板有著名嘅商濤，佢哋一陣間3點鐘過嚟會有簽名會啊！我哋會限量出咗一個328架嘅粉紅 Echo 有佢車牌嘅車啦，係啦。跟住另外仲有一架 BB 啦，我哋咁啊 BB 同 Echo 我哋都會新出嘅。咁 BB 仲有一款就叫做 P40 Tiger 嘅，我哋叫佢做 P40 Tiger 算啦，係啦。咁啊亞黑色係啦，大家認得係啦，口咁樣嗰，因為佢有好多款嘅，因為係啦，有美國有中國咁啊嚇，咁唔多解釋啦。好啦，咁陣間咧，我哋而家咧就鏡頭一轉啦，就會由阿 Ben 去同大家聲音導航，睇下佢哋今年嘅一啲 prototype 啦，以及一啲灰模啦，仲有一啲新產品啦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就鏡頭一轉啦。阿 Ben 啊，咁而家咧我哋就鏡頭一轉啦，咁見到呢架新嘅 Evo 3嚟㗎噃。係啦，呢個 Evo 3嘅手板咧就有啲得意嘅，咁點解得意法呢？因為其實好多人都做咗㗎啦，你都覺得即係周街都見到 Evo 3，點解我哋又做呢？咁因為我哋第一次同 Evo 3合作之餘，再同呢個拉力車車手 Kenjiro 嗰條 team 一齊去合作嘅，所以呢一架拉力車係真正地擁有晒拉力車 team 同埋 EVO 30嘅 license 一齊去做合作嘅車款嚟嘅。咁啊非常得意。係啦，咁佢哋只會出每款1000隻嘅啫，咁但係會出兩款嘅啫。咁其他之後呢，就我都唔知佢哋會想點啊，因為由日本人去決定嘅。咁就唔係我去決定嘅，因為呢個但係只不過係用咗我個名去一齊去做嘅，我都覺得好奇怪，所以唔緊要，我哋到時再期待下。拗晒頭啊呢個嘢！但係見到個頭嗰度嗰4盞燈青光眼咁樣，好鬼特別。係啦，呢4盞燈咧，我都俾佢搞咗好耐啦，因為係啊，因為咧又話可唔可以大10%、大5%、細3%，跟住我打呢個手板打咗5、6次啦都。搞到人都癲㗎真係。搞到窮咯。唔緊要，好，我哋轉過嚟先。呢個應該係 Langusa。係啦，本身我哋有 Langusa 76啦，同埋 Langusa 95嘅街車版嘅。係。咁街車版咁好多人咧就成日覺得 BM 真係需要有翻啲配件先至掂嘅。咁跟住我哋決定啦，好啦，我哋嚟緊嘅方向咧，所有嘅4K 車都係會盡量做多啲有配件嘅嘢。咁所以咧呢2架我哋會出配件 set，Land Cruiser 95嘅 accessory 同埋 Land Cruiser 76嘅 accessory pack 嘅。明白，咁我哋又可以到時一次過。我想問咧，呢個咧係一個配件啦，咁同埋會唔會話有一個套裝咁樣？絕對係套裝咁賣㗎啦，係啦，咁亦都會有翻啲配件，可能俾翻之前買過普通街車嘅人去換翻落去咯。咁啊好良心喎呢件事，即係唔使你再食多架車。咁當然我哋都盡量做到就做啦，係啦，盡做，盡做，盡做。咁跟住我哋上緊睇下咧，就會見到呢2款咁係啦，classic嘅呢2架 Honda 嘅係 EF2喎。係啦，我哋其實有2個新嘅模具開發咗嘅，咁呢一款咧就EF2啦 Honda 啦，咁我哋第一部 Honda 車出啦。咁我就點解會揀呢部車咧？好老實講，因為冇人出過咯，咁一定係咁答㗎啦。咁佢個特別之處係咩咧？咁其實咧今次我哋做咗2副 engine 嘅。咁一副原廠車出嘅 engine 啦，咁另外我哋再加個，因為咧以前我哋依個4門版嘅車咧，以前啲人咧，我哋好老實講嘅，我哋屋企唔係好多錢嘅啫，即係都唔係我啦。咁以前啲人咧，咁啊通常買部4門版，跟住咧有錢就改包圍，冇錢咧有錢再有錢啲咧就換 N 台計㗎啦。咁啊，所以有2副計喺度嘅，有一副 VTEC 計嘅。咁咧個合金頭蓋亦都可以拆出嚟。咁亦都再配多個透明嘅蓋。呢個透明蓋係一個堅力嘢嚟㗎，自己知唔知點解咧？俾你估下。影相方便？唔係，因為你擺喺個 display 度，擺咗3年之後，如果你有塵點抹啊，大佬呢 engine 入邊，我幾大都整個透明蓋，抹一抹個面先啊，就可以再睇翻
乾淨先啦。呢啲出橋位咪真係阿 Ben 先諗得到。因為我都係擺車，咁我都唔會擺玻璃嘅 display 入邊噶嘛，咁我都會出污糟晒㗎啦。好啦，跟住咧另一款就係、其實我都幾中意呢一款嘅四眼仔，係啊，四眼仔先係假。依款咧就唔知神推鬼擁，我嗰晚發夢，跟住揸緊呢架車，跟住就好想擁有佢。咁我就決定就做呢一步啦。藝術家諗嘅啫，唔係嘅，即刻話嚟啊嚟啦，真係。唔係咁因為呢一部咧，咁其中佢真係好老實講嘅，佢係拉力車係表表者啦，亦都係其中之一啦。咁亦其實咧，佢有街車 JDM， 而家喺日本咧，突然間咧都開始冒起喎。係啊。咁所以咧，就呢架嘢就好吊詭啦，就係點解會可以喺 JDM 普通私家車之下，亦都仲有拉力車可以做到同時間。咁就所以我就靈機一觸，或者諗到個 idea 就唔得，真係要做呢部嘢啦。試下啦，咁同埋見到咧係有唔同嘅 body kit 嘅，咁呢個都係可以俾我哋更換嘅。冇錯冇錯冇錯。咁啊換味十足啦，咁啊之後咧輪到，咦大家好期待嘅另一款就係 High Ace 啦。其實咧 High Ace 嘅市場非常之大咯。係啦，High Ace 之前我就出過啦，咁亦都有改件啦。咁今次咧我就會再加多啲改件同埋多啲 link 俾人嘅，咁就會令到呢架車就再爆得多啲咯，唔同款咯。即係，但係我都盡量希望就係唔好做同一樣嘢或者拆咁多色咯。所以就要寧願開多啲呢啲配件。開 body kit 其實都係幾好嘅呢一樣嘢。冇錯冇錯。明白。係咯。咁我哋就再。咁而家咧 corner 位一轉啦，咁其實就見到今次 DM 咧有一啲唔同嘅場景嘅，係咪啊？係及半級睇。好特別喎，係咪由泰國人去做㗎？係啦，係啊，泰國咯。係啦，而家就泰國手機都震埋咯。冇錯啦。咁咧呢個就泰國嘅場景，咁咧就因為本身我哋咧就有出咗個泰國的士，咁就跟住咧我哋個泰國個分銷商就好中意佢哋咧，所以就整咗個泰國場景俾我哋。好啦。咁咧你望一望個場景，我其實唔係想 sell 我個車今次，望一望個場景入邊咧，其實呢個咧係一個可以倒水㗎。係 Halloween 嚟嘅，其實入邊咧有啲骨咧喺度燒緊嘅，亦都有個神主牌喺度嘅，即係隨時會預咗我咧，都係大家利是嘅菜。好啦，好啦，我哋轉過去呢邊話，咁呢個咧又係一個好特別嘅一個生鐵版嘅。係啦，呢個就係我哋嚟緊將會新出嘅 Hilux 嘅 accessory pack， 仲要係生鏽版。咁因為呢架車本身真車喺唔同嘅國家都好咧，都係生鏽嘅。唔知點解係生鏽跡好多嘅，但係仲揸緊，所以證明呢架車咧係好揸得，好襟用。咁今次但係呢個生鏽跡咧，就因為我哋用咗好多個工人去研究啊。我哋不斷咁樣去諗點樣去油手油，因為其實我哋呢兩款啫，全部都係手油。咁啲工人咧喺度諗，我哋 train 咗好耐，諗緊點樣先至可以油到一個生鏽跡嘅效果。所以咧出貨每一架車都係唔同生鏽跡，全部都唔同，但係都係嗰個 pattern 啦。但係即係手工嘅一定會唔同㗎啦。多少少唔同嘢咯。冇錯。跟住就到咗 Land Rover。Land Rover 同 Range Rover 今年都係好多人出嘅。係啊，其實競爭比較激烈可以咁講啦，所以我覺得你今次呢個陸續啊，冇錯嘅依家相當唔錯喎。陸續再加配件，咁因為咧呢個就本身陸續咧 Land Rover 咧係冇真車嘅。咁但係咧 Land Rover 我咪同佢講咗一個，我話5週年可唔可以俾一個特別嘅嘢我做啊？咁佢就話陸續咧竟然去批咗我喎。真係都好特別。係啦，所以咧，但係佢又叫我唔好講咁，但係出咗街就算啦。係啦，咁就喂佢即係而家我就係一個 official 嘅 license 批咗，咁我係可以買呢個陸續嘅車。咁另外仲有呢啲外圍嘅包圍咧，我就要俾配件人自己簽，因為我只能夠 original 出呢架車俾人，咁然之後佢哋自己去黐包圍啦。係啦，咁但係呢個係我今年嘅其中重點項目啦，係啦。咁亦都有好多嘅牌子
都仿效緊啦，喺國內係咯大，家其實即刻有打到手板，即刻可以做模出嚟咁樣都好快。國內啲人都係快到你真係估佢唔到啊！快過你啊！出片係啊，係啊，俾人吹啦，俾人吹啦！好啦，係啊，好啊。好啦，咁今日咧，喂，我哋下晝就展會啊，3點鐘啊，冇錯啊，我搶佢咪啊！係啊，冇錯啊！咁啊，最後呢一個啦，就啱啱佢講嘅 BB 啦，P40冇錯嘅飛機版本啦，冇錯非常之特別嘅。咁啊，我覺得後面嗰個飛機都係你哋㗎。個飛機咧，淘寶買翻嚟㗎啦，好啦，快靚正啊嘛，係咪先？我都話，好實話實説㗎呢啲。我都話同阿 Ben 傾偈幾時都咁開心嘅。咁真係喂，我哋都係要擺得靚，做一個 effect 啫。咁大家都係咁㗎啦，係咪先？好啦，咁今日咧就多謝阿 Ben 啦，咁啊睇下仲有冇啲咩特別嘢啦，咁我好啊再晏少少咧，可能之後我先至再同大家做一啲開箱啦，好講下啲嘢。